照成功。我哋又飛啦，準備我哋嗰個叫咩？飛我哋而家第3站成都啊，唔係四川嘅咩啊？射洪站。介紹澳門一個星期，而家出發。拜拜。架車嚟咗接我哋啦，終於。Muscle 教練中啊，好大隻。我19啫。我哋兩個一樣㗎。我車。你上車先。係。哇！好熱啊！大家好，我哋啱啱坐咗幾耐2個半鐘。早耐過架飛機，由成都嚟到呢度射洪，我哋坐到噗噗咁，係咪爭啲嘔呢個？有間梅啊嘛，有急事喎，跟住又餓喎，好辛苦啊！真係啊，坐到個人都緊咗。我條腰痛係有原因嘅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去 check in 啦，望下入邊咩環境先。唔係，重點我想講架車勁焗，佢吹出嚟啲風係熱嘅，嗰3個鐘好似咧缺氧咁咯。報到。我哋明明已經好早嚟，但係都係得翻呢啲中午嘅時間冇人練，我哋只好澳門係備用，費事中暑。我哋正常識人嚟嗰啲。即係下係全部隊都調晒，我哋唔係最遲到㗎，其實都係咁。太好啦！哇！我哋上次同英津隊個教練咧，佢哋嗰隊一齊練啦。啱啱個教練竟然喺度，見到我哋澳門咧好零丁咁自己咧射咗喺呢度啦。之後咧佢喺度喎，佢就問我哋可唔可以遲佢嗰啲咁樣？之後我哋就兩反應，因為佢哋係都係9點，我哋本身都 book 9點，但佢哋係4號 court 咯。我哋可以用正賽嘅場啦！我哋個教練好感動啊！好典型嘅大陸房 room tour 一下先，其實都冇嘢好 tour，因為一眼望晒，就係典型嘅地氈，之後好典型嘅可以望到沖涼嘅地方，2張床1張台，不過乾淨嘅，起碼係。等等，哇！佢有運動員專區啊！我哋呢度都有清真區，一樣嘅一樣。哇！有冇肉食啊？呢度係運動員專區嘅，教練要去第2度啦。哇！有西瓜啊，開心！哦！哇！好耐冇見過街邊賣嘅油炸鬼。係咯！哇！沙灘排球場係喺一間中學入邊㗎。我哋而家出發第1課訓練，同威基中學入邊有間沙排場。完成第1課訓練2個鐘頭，2個鐘頭，我哋啱啱一傳我一傳，崩崩地，希望聽日可以調整翻。因為一傳我好似室內咁，明明我冇打室內，但係就好急咁樣衝晒埋我。之後啱啱因為我哋係住嗰個叫咩比賽場嚟練1個鐘，之後我哋去咗隔離嗰啲 training court 度再預咗1個鐘，希望可以調下啲細節咁樣。聽日晏晝就知對邊個啦。早晨啊大家，而家報時係6點，幾點？而家報時係6點2。我哋今日出發點，所以而家食早餐。未瞓醒啊！我哋陣間就瞓醒啦，食完早餐。6點半已經勁多人喺度跑步晨運啊！呢個社區前邊咧係上一站冠軍嘅一隊，明點解佢哋會攞冠軍啦？冇比賽㗎，6點半起身訓練，仲冇食早餐。
場報道。我哋今日贏咗啦資格賽，我哋仲要係第一局輸，然後反超2-1。嚟嚟，跟住第3局都仲輸㗎。係啊，巴閉啦！係啊，我哋今日唔使去成都玩啊！我哋話，我哋終於嗰幾日可以專心打小組賽。教練有咩感受？輕輕講幾句。咁呢個係努力得翻嚟嘅結果，繼續努力啦！咁簡單好，到你，到你。加油！打頭場，我加油。8點係咪因為陰天？仲要唔晒嗰下，跟住呢下又好啱跳，佢哋仲唔好咁講，我哋要講啲正面啲嘅。我講啲嘢好有營養，佢講啲完全都唔好講呢啲場外嘢，你講啲實力嘅。咩實力啊？認真講，我哋贏咩㗎嘛？教練講咗咯，今日我哋防守出奇咯，係。跟住之後 set 波嗰板都幾高，係。跟住打又唔係好急，雖然呢一傳爭咁啲啦咁樣，係。但係都算係，我覺得我哋今日到你啦。我覺得唔係，我想講，我覺得我哋今日係係咪睇到㗎？睇到㗎，我哋係發球唔夠好啦，但係咧我覺得勝在我哋真係唔心急，認真嘅，唔心急，然後我哋好清晰仲 call 住大家做咩，同埋特別防守係追翻嚟嘅，真係。第2局中段其實咬住手係靠防守去反超佢，唱佢 technical time out，就係咁。我哋要 keep 住。佢哋今日講咩都啱嘅而家。我認真嘅各位，我剪啲 highlight 俾大家睇。聽日見。耶！我哋因為今朝贏咗資格賽，所以又可以嚟開呢個技術會議啦。但我估我哋應該都係最低分，所以冇得抽籤。聽天游泳，哇！真係喎 ，BH 喎大佬，得分 BH 分，佢哋唔可以係 B 嘅，我哋2分一機會嘅。B 4。好球！这球接得不错，可惜轻吊还是被判断到连续的拦网。我们队的拦网做的还。好波！咁啊防守有進步。我講咗你不嬲係如果我多少要防少力守啦。嘅話，我就放棄晒，應該。個天冇咁細，就係咪？係啊，個天冇咁晒就得嘅。好笑嗰球，你見唔見我哋兩個以為大家攞嗰球 free ball，因為大家都冇力。冇咧，第3局咧，係啊，我哋見到你，我都扯晒敲咁啊！我哋冇氣，我知道冇啦。佢仲講到嘢，佢勁，我講唔到嘢。我唔得，我要壓嗰個叫咩氣勢壓住對面。我哋啱啱就係完咗小組賽第1場4川，爭啲 check 佢2-0。我同佢講18-18，我哋幾攰都定埋嗰3分，因為第3局我哋一定冇力，好真係冇力，冇計嘅。不過認真講就係人哋經驗係多啲嘅，佢哋調整得快又做到，我哋係體能唔夠，加上又懵懵地去到第3局，下晝再嚟打低山西豆腐隊。好 ，Let's go！ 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去第2場比賽，之後咧。行緊過去比賽場地，唔知點解係咪就係打風咧？36度都唔緊要啦。我哋而家曬落嚟咧，皮膚好似有啲灼傷嘅感覺。應該唔會打風。嚇唔會打風？佢係內陸。咁死啦，焗到咁，恨不得佢而家即刻落雨。佢真係咧喺澳門未試過咁熱到，曬落嚟你會覺得哇好乸，搽咗防曬㗎啦，但我哋已經應該即刻落雨。
完第2場啦，之後咧果然係落雨，真係落大雨，頭先打下行晒雷咁添。之後我哋就好順利咁贏2-0。仲有重點係咩咧？因為中午我哋食咗麻婆豆腐，山西豆腐隊，我哋贏咗。教練點評一下？有史以嚟贏2-0，係鬼佢咩？中場唔係贏2-0有一次。我中場第一場勝利啊，小組。OK 啦，記錄好嘅開始，仲係好大嘅進步空間。好，2號選手有咩感受啊？我哋好似打緊，突然間落雨啊嘛，我就同兩個人講係時候，然後信心整到上個頭頂。都係嗰句講乜都得贏咗。跟住，我覺得今一場我自己嘅突破就係個發球大膽咗，係啦，係咪啊，教練？係，你講乜都得㗎，係啊，知。睇唔睇得出先？睇得出。真係睇得出。OK， 我哋聽日贏埋就可以入16強啦！我哋加油啊！就係呢個啊！加油！我哋而家出發去比賽小組嘅第3場，然後今日天氣幾好啦，之後我哋教練話陣間1點又落雨，唔知真定假。行雷閃電啊！哦，佢問咗呢個天文台會行雷閃電咯。咁如果係嘅話就不得了啦！我哋陣間睇下，因為我哋坐1點半，而家11點9就出發行緊過去。你啊！你嘅，好波！好波！好波，收收。Yes， 好波。Yes， 好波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哋啱啱打完小組第3場比賽對山東2隊輸2-0，但係其實應該係我哋呢3站打得最好嘅一場，應該係我覺得，因為起碼我哋係一分分咬住上，已經擺脫咗入局俾人3-0咁樣嗰啲入局慢。我哋聽下我哋教練嘅諗法先。教練有咩評價？防守啊、位置啊、封網啊，即係真係有進步，同埋做得好。咁啊，當然呢個係只不過係進步咯，即係唔係話即係贏波梗係要成績去證實啦。咁總之繼續去認定自己嘅能力。好，我哋講下今場波先啦，有咩感受？好勁，係 Will 啲得嘅我哋，真係好勁，真係好勁。唔係應該話我哋該失嘅係失，但係唔該失嘅都少咗失咯。即係我哋一齊，我明。因為真係等於人哋揼死我哋嗰啲係冇辦法咯，係嘛？佢真係越揼越前，我冇計，我只能夠趴喺度，幫佢打。喺度都想唔到。最好笑係我哋逼到佢咧，真係揼到去前面2米線㗎。睇翻條片啊！如果我哋剪到出嚟，真係係。跟住今日我自己驚喜嘅係，我竟然難得死。佢超勁啊！今日個時間啱啱好，人哋想 drop 佢係咪啊？係 drop 佢㗎嘛？一嘢。係，即係一球人哋重扣咧，佢哇一嘢彈去我哋嘅後邊嘅底蓋，知唔知啊？我跑快啲我就追到啊！同你講，我真係。我飛埋個身出嚟撳掂，但係好勁。之後係啊，如果我救到可能佢都救唔到翻去，因為佢仲驚訝緊。跟住一球爭啲啦，佢意亂，跟住唔夠硬，跟住就開球，爭啲爛咗個球。係，我記得係勾少少啫嗰球。係。不過可以再好嘅就係個發球咯，如果你發球，咁啊盤啲應該真係搏到一個。係啊，我都想講。個發球幾有威脅，要再。第2個嗌暫停，我想
我好想同你講，我哋試下 check 佢一個，即係後邊我諗下都係唔好講出嚟啦。我哋跳數就係啦，一諗呢啲有呢個諗法嘅。係我冇講㗎啦，我費事，即係我覺得我哋平常心打會好啲。如果唔係，我最尾嗰球都唔會咁狠，諗住揼佢哋先。係啊，嗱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嗰下就係肌肉記憶你室內嘅打法咧，係嘛，就會想一嘢捶死佢。係咪好似歐咁？都少多，少多兩三個波位，但係揼到落去嘅，只不過勾啫。係啊，係因為嗰下就係想咩啊？全力一擊啊！我明。但係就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你要個思維嗰個。我哋個道行未夠高啊，只可以講。因為好緊要。蜘蛛精 level 1。係啊，蜘蛛精。妖女啊！喂，講咩啊你？唔知佢講咩喎？好啦，我哋晏啲再總結呢3站啦。Good。是但要搞個頭。笑死！唔要壓我哋。嗨，大家好，今日係我哋喺四川嘅尾二嗰日，啱啱我哋舉辦完一個發球大賽，勝出者係羅永心小姐，遮住先，遮住先。方寧。咩啊？因為我哋有6個點。4個10啊，我40你80。因為我哋係擺6個點啦，然後咧佢就仲有3個率先，之後同歐子咧 OT 咗10幾分鐘，最後都係佢贏，3-2。方寧28歲，讓第二。我哋要請嘢飲，唔係我請嘢飲之後，今日我哋最後一課完結，聽日翻澳門。唔想翻。回歸現實，有咩感受？回歸現實，唔想翻工，不想上班。呢個第二日就出差，我都第日翻工。好啦，我哋晏啲見。有咩？梗係有啦。話說咧，我同我教練咧都曬到，即係經過呢3站之後咧，曬到一身古銅色咁啦，準備行呢個歐美拉尾路線咁啦。然後咧，我 partner 咧，佢其實佢個身都好黑㗎，因為有一次我沖完涼，即係我哋成日都會坦誠相見咁啦。我見到佢背脊，哇，做咩有個黑人咁樣啦？點知大家望下塊面。我想講佢代言啲美白精華咧，有冇啊？好有說服力。大家上網美白精華揾到一個好好嘅代言人，想唔想知我用咩美白精華咧？想知唔話你知。係啊。想唔想知我哋用咩防曬咧？喺我哋 IG 睇啦。係啦，之後咧希望繼續 sponsor 我哋，繼續資助我哋，因為太有說服力啦呢個。你睇下你應該睇得出㗎啦，已經有個色階喺度。你睇我隻手，同我分咁啊，同我塊面。佢保護得好好。我咧就可能特別啲唔同，所以冇辦法冇。因為我搽到好厚嘅。啊，佢話佢搽咗3層，我1層啫，我係求其，我係搽到肉都見唔到嗰隻咧。因為我會出好多雀斑，所以我要好好保護。如果唔係就變到老人家。啊，係啦，因為佢本身個底咧，佢唔係一曬就黑，佢係會出斑。我係一曬就黑咁樣咯，所以佢就要咁樣。之後咧，我哋話佢打波嗰陣食我日本啲武技，大家知邊啲？如果有得曬黑又唔出斑，我願意嘅，但係唔得，好可惜咯。所以佢翻去澳門都仲可以化妝做靚女，都唔知多唔多謝我媽好生。好事嚟嘅，好事嚟嘅。你望我哋舊年唔搽防曬，都係咁靚仔嘅歐總。係啊，同黃可盈一樣啫。你睇下邊個？我搽你嗰隻一樣同佢塊面。邊個相信佢60歲？梗係60歲啦咩？仲有幾多年啊？幾年咧？幾年真係無三不成幾啊？幾咯？咁樣。總之。咁樣。咁樣。係秘密，佢嘅秘密。我哋得閒偷睇佢身份證。梁安瑩永遠18歲。即係起碼2咯。我哋而家過嚟按摩，經歷過呢大半個月嘅比賽之後，需要嚟睇下中醫嚟按下摩。之後我哋就過咗嚟一間中醫。你幫我點開，我看一下。然後你們是有身體是有剛剛。我哋大家啱啱按完摩好重啊都，即係過咗隔離食嘢已經唔敢啦。但係咧嘈到咧要嗌住咁樣去講嘢咯，我哋你睇我哋隻眼。哇！唔使熱嘅冷氣啦。哇！唔係熱嘅冷氣啦。Hello。話説咧，我哋兩個嚟嘅喼係19點幾啦，咁我啱啱我都係維持咁樣啦，即係深深係輕咗少少嘅。之後唔知點解我哋教練咧有15 kg， 之後咧你講點解有15 kg 咁多？佢明明4個波，你聽我講，聽佢講先。佢明明日日都係着嗰2件衫嘅，跟住一對拖鞋，人字拖仲要係。我話佢成個喼都係偏。我下次話過唔帶咁多衫，我一包衫係未開過。係咪有半喼偏士你講？未開過，我幫你哋帶嘅。我仲有好多啊，你知唔知？我冇晒啦，我成功派晒啦。派出嚟，笑死！仲有咧。你
你做乜咁多白頭髮？仲我知嘅就係，我都想講嘅就係因為你哋啊，本來冇咁多白頭髮，因為對咗我哋1個月，真係頭髮都白埋。嗰日我突然間照鏡咗咁多白頭髮就係關我鬼事咩事啊？肯定係我哋咁叻女都生白頭髮。係啊，我哋都唔使你擔心嘅。埋隻眼就諗住你哋，好驚喎！真係大鑊，真係。你發惡夢啊？你明唔明話？你快啲幫我去染髮，你兩個負責幫我染。你冇得救㗎，大家幾多？我嗰個照真係突然間黐線點解？做乜露咗咁多嚟㗎3個月前都唔係咁年前。佢對咗1個月半啊！佢哋係你同我哋出發嗰日都冇咁多㗎。係啊，我覺得唔係你有，但係冇咁多咯。諗到頭髮都白埋。真係慘。Take me back to a place where I felt at home. Take me back to a day when we weren't alone. Take me back to an age when the world felt small. Way back before we blew it all. Take me back to a place where I felt at home. Take me back to a day when we weren't alone. Take me back to an age when the world felt small. Way back before we blew it all. Too many things going on, I can't keep track of them all. From people dropping a bomb to people putting up walls. I feel like life is on hold, perception stuck in a vault. I know that time can heal all, but how much time till we fall? It's awfully chilly outside when there's no shelter to hide. When everything